黃粵語係由一本正經工作室策劃製作。冇錯，本期節目的而且確係瘋狂粵語。熟悉我哋節目嘅朋友都會知道㗎啦。我哋節目呢間唔中會喺開頭嘅時候就同大家講一講最近嘅時事熱點。唔知道你嘅社交網絡近排嘅時事熱點係乜嘢呢？哇！真係幾多樣化喎！睇你哋咁清楚，就知道你班友返工都唔係做嘢㗎啦。請著你哋真係陰功。不過唔緊要，但我想話俾你哋聽，你哋回答嘅答案都係錯㗎。因為近排最火爆嘅時事熱點，唔係應該國慶去邊度玩咩？男たちはグランドラインを目指し夢を追い続ける。世はまさに大海賊時代。雖然近段時間咧，中意匿喺屋企嘅朋友係越嚟越多，點解啊？因為呢班人平時好慘㗎，加班加到成隻狗咁。仲慘過隻狗啦！你屋企啲狗都唔會加班啦，係嘛？什麼18日唔卸妝啊，月拋大半年啊，一有假期肯定選擇就大教訓嘅。不過除咗呢一班朋友之外呢，選擇喺國慶節出遊嘅家庭同埋朋友仔，亦都係比較地多嘅。好多嘅旅行社甚至表示話十分期待今年嘅國慶出遊。聽到呢度大家就明白啦，嗰個人逼人逼死人嘅大電影，如無意外即將上線。但係今年呢一部電影就有啲特別啦，而最大嘅懸念就係，若然今年我哋出遊嘅時候帶住一部三星 Note 7，咁究竟係人爆先定係Note 7爆先呢？不過講笑還講笑，究竟本年度嘅國慶出遊有幾咁火爆？跟住落嚟，我哋隆重為大家介紹出我哋重金禮聘翻嚟嘅旅遊學專家博士，同我哋解釋一下。挑你啦！大家好，我係奇專家。隨住世界經濟好轉，為旅遊業帶嚟利好，亦都因為感覺身體被掏空呢首歌大熱，所以業界係一致睇好雲南市場嘅。所以大家睇到啦，唔單止係國內，即使係去到國外，喺呢啲節日當中都係人滿為患。咁當然啦，就算國外嗰啲都係自己友嚟嘅啫。就好似我前嗰排就去日本玩，出發嘅前一晚，我睇咗成晚嘅片嚟學好自己嘅日語，希望可以用翻兩句。唉，成晚流長，營養都跟唔上。我係話失眠啫，我講緊。點知去到日本毫無用武之地，點解呢？因為前後左右全部都係中國嘅團友，搞到我去日本好似去咗動物園咁，見到啲架仔會同佢講：哇，你睇下二空字啊！咁我梗係唔忿氣啦，於是乎就一支公走咗去買嘢。すみません。決めたず有沒有嗎？決めたず This Do you have this one? I want to buy this. 你是中国人吧？對啊，说普通話就好了嘛。你要點什麼？我想買這個。怎麼來的？我幫你睇下。我當場就變咗條海底石斑，好魚。所以有唔少朋友咧都會選擇去一啲冇咁出名嘅城市去旅遊，又或者去翻一啲咧比較細嘅國家，甚至乎有啲朋友會挑選喺自己屋企附近嘅一啲景點去遊玩，務求可以當日去當日翻嚟翻個短途遊。其實對於郭 Sir 嚟講，以上呢一啲咧都係幾唔錯嘅。畢竟旅遊對於我哋嚟講，的而且確係可以好好咁放鬆一下我哋嘅身心。只不過有一小部分人呢，佢哋嘅旅遊觀我就真係唔係好頂得順啦。尤其每次見到佢哋發嘅朋友圈，我都會唔知道大家有冇呢一方面嘅朋友呢？即係佢哋發朋友圈嘅時候，無時無刻都喺度傾訴緊自己對於旅遊嘅渴望。就算佢發嘅嗰條朋友圈同旅遊係冇乜關係嘅，到最後點都會兜翻到旅遊上面。而一到放假，直頭好似黎明上身咁啊！到底呢一個係乜嘢心態呢？跟住落嚟，我哋繼續為大家重金禮聘咗一個大師，心理學嘅大師，同大家解釋一下。大家好，我係奇大師。隨住都市人加班越嚟越嚴重，內分泌失調，影響咗大腦，所以佢哋對旅遊會產生非常強烈嘅條件反射。譬如話發朋友圈，不停咁樣查機票嘅價格。仲有突然間辭職添。由於呢個症狀主要係大腦皮層起緊作用，所以又叫做旅遊表層依賴症。呢一個旅遊表層依賴症呢，其實冇大家想象中咁嚴重，即係話佢哋唔去旅遊呢，佢哋係唔會死㗎。
佢哋只不過扮到自己會死咁解嘅啫。而且即使係有咗呢個症狀，都唔會有問題。只不過我硬係搞唔明，點解係一定要去西藏呢？我要去西藏洗滌我嘅心靈啊！每次睇到呢啲理由，我就頭大。我個頭都已經夠大㗎啦。而且你要去西藏洗滌心靈，呢一個句子嘅意思就係你個心好污糟啦，唔污糟你洗嚟做乜嘢啊？你發條咁嘅朋友圈俾我睇到，咁咪即係話緊俾我聽，你係一個心好污糟嘅人啊！心入面污卒卒黑掹掹嗰啲，唔知諗緊啲乜嘢？咁我究竟同你絕交好啊，定係深交好啊？而且呢個場景你諗一諗，你都會覺得好搞笑，好污嘅。仲有，點解一定要去西藏洗滌心靈呢？用雕得嘅咩？不過講開又講，雕都真係幾污下嘅。咁你覺得佢污落，你咪用蠟、用鈦咯。佢哋都好勁噶，我哋洗到頭髮都冇晒添噶啦。洗滌心靈應該冇問題嘅。唔係啊，我要去俾西藏啲美景洗滌一下我嘅心靈啊！哦，咁仲簡單啦。雖然我唔知道去咗西藏，你哋嘅心靈是否會被洗滌，但係若然平時唔係好鍛鍊嘅人呢，貿然去西藏，你哋嘅身體可能會飽受折磨㗎。高原反應你估少嘢嘅咩？係，我知道西藏景色好靚，好值得去，但係你哋又唔好盲中中咁信咗旅行社嘅廣告，揦咗兩眼啦，就貿然去西藏。係啊，你哋好瀟灑啊，話說走就走啊，分分鐘真係說走就走啊！我覺得自己快要窒息了，你知道嗎？咁其實去西藏呢一樣嘢呢，已經隨嗰啲文藝青年嘅口味轉換咗之後，而家刷屏已經冇以前咁嚴重噶啦。只不過呢個只係表象嚟嘅啫，只係嗰啲旅遊表陳依賴症嘅標準提高咗，西藏已經唔夠噶啦，要去就去遠方。你話咁樣去報團會俾人打呢？你好啊，郭生。今年國慶想去邊度玩啊？遠方，遠方，遠方好啊！但係可唔可以具體少少呢？有詩嘅遠方。你哋邊個可以同我解釋一下遠方即係有幾遠啊？佢同永遠對比起身，邊個遠啲啊？不過其實呢啲想去遠方嘅諗法呢，歸根究底就係兩種唔同嘅心態。第一種係想曬，唔係曬太陽，係曬自己。去咗啲乜嘢景點，食咗乜嘢名菜，買咗乜嘢特產，全部曬去朋友圈。當然係用自拍嘅方式。咁若然你哋出國玩嘅話，就必定會有一個固定環節。到咗啦！你遲咗啦，應該後機嘅時候就開始拍噶啦嘛。哎呀，又 delay 咯！呢一趟嘅旅程係去約旦，我會為你哋帶嚟前線嘅報導。排隊先。咁你而家知道點解要去遠方啦？因為多咗好多個流程俾你曬啊嘛。後機曬一曬，登記曬一曬，到步曬一曬，曬完左面，曬右面，曬完上面，曬下面。咁如果你要去嘅呢個地方係搭地鐵就去得到嘅，咁你曬條毛啊？比如話你要去廣州南沙度睇櫻花，到咗啦，到條毛咩？你咪仲喺廣州？你哋千祈唔好以為淨係得啲後生仔女先識得曬，今時今日好多叔叔阿姨曬得更加厲害。而呢一啲叔叔阿姨呢，佢哋去到啲景點嘅時候，係唔會同啲景點自拍，佢係會同啲門口自拍，啲售票處啊嗰啲咁嘅嘢。有一次我試過真係問過一個阿姨，我同佢講話：喂，阿姨啊，呢個門口又唔係特別靚，你影嚟做乜嘢呢？呢個阿姨一邊喺度調緊角度，一邊同我講：你識條鐵咩？如果我唔係喺度影啊，我啲老友點會知我去咗邊啊？而呢一位阿姨係每見到一個門口就要去自拍，無論係爬緊山、暈緊車，定抑或是係攰到氣喘，差唔多要 call 白車噶啦，都仲係掙扎住爬起身自拍。喺粵語入面有一句説話叫做要頸唔要命，係形容嗰啲人脾氣倔強。而後來就衍生咗另外一句説話叫做要靚唔要命。咁呢一位阿姨好明顯就係要相唔要命啦。第二種係想避，
早前喺微博又或者朋友圈都十分之火紅嘅嗰個活動叫做逃離北上廣，好多朋友睇完之後紛紛都表示好想去啊！但係喺粵語入面呢一啲唔叫做旅行，亦都唔叫做旅遊，佢叫做著草，亦都叫做走佬。咁既然係著草啦，咪梗係越遠越好啦。但係若然咁樣都算係旅遊嘅話，咁以後嗰啲旅遊公司是否改名做著草公司比較貼切少少呢？走了再說，說走就走。走了，將著草當成旅遊有啲乜嘢唔好呢？除非你成世都唔好翻嚟啊！如果唔係，回程實在太痛苦，實在太尷尬啦。當年著草話走就走，咁你而家翻嚟即係咩意思啊？自首啊？咁你翻公司做嘢等於係咩啊？入冊啊？講起都覺得痛苦。自由，失自由，傷心痛心眼淚流，我行錯步，差錯步。其實我覺得去旅遊又或者去旅行呢，唔係在乎要去幾遠嘅。好似世界旅遊組織呢，就已經表示過，離開屋企55公里以上嗰一啲先至叫做旅遊。但係呢個距離又有咩意義先得㗎？嗱，以廣州嚟作為一個圓心，若然你去一次東莞超過55公里，就已經算係旅遊嚟㗎啦。但係唔好意思，去佛山就唔算嘅。OK， 喺距離上去東莞超過55公里算係一次旅遊，但係佢有冇起到旅遊嘅作用呢？好似阿琪咁，每個月都會返一次東莞㗎啦。So what？佢咪一樣冇性生活？旅行嘅意義並唔係由距離去決定嘅。咁究竟旅遊嘅意義係啲乜嘢呢？國常我覺得旅行嘅意義就係可以俾你體驗一下唔同嘅人生。喺人類仲未學識卡嘅分線啦之前呢，基本上我哋只可以喺一個地方做一件事，但係應該都會有好多人同我一樣，得閒無事都會開下腦洞，幻想一下如果我喺唔同嘅地方生活會變成點樣呢？係喺日本成為一個溫柔嘅中二少年，定係去拍動作片呢？係喺英國成為一個英倫紳士，定係會入讀霍格華茲呢？定抑或會喺歐洲、南美洲又或者係印度呢啲地方接受唔同嘅生活文化嘅薰陶，變成一個唔同嘅人呢？我哋去旅行，除咗真係 relax 影下風景之外，難道我哋唔係想感受一下唔同嘅生活方式咩？好簡單，入鄉都要隨俗啦。講到尾，旅行就即係換一個地方，換一種形式生活。係呢句説話聽起身真係比較行嘅，只不過今時今日有好多人真係唔係好識生活嘅啫。好多人成日都會俾自己朋友問起離珠嘅醒獅有啲乜嘢地方好玩啊，大部分人都係答唔出㗎，唔係因為太多嘢要推薦佢講唔出，而係因為佢真係唔知。東莞有咩好玩啊？呢兩年真係冇乜好玩。生活唔係簡單嘅吃喝玩樂，而係用心去感受身邊嘅美麗。若然你連自己屋企樓下邊間宵夜檔好食你都唔知，我就算你去到遠方，咁啊點啫？你一樣係察覺唔到遠方間餐廳同你屋企樓下間大排檔有咩分別㗎啦？你使咗錢出去旅遊，同人逼，但係原來同喺自己屋企冇乜分別，咁又何必呢？如果你真係想發現旅行嘅意義，咁首先就會整理好自己嘅生活態度同埋方式，鍛鍊自己嘅觀察能力，由發現樓下邊間宵夜檔好食開始。生活唔止詩同遠方，仲有樓下宵夜檔。用心生活，廣州塔其實都可以係巴黎鐵塔，反轉再反轉。瘋狂粵語，下期見。生活唔止詩同遠方，仲有樓下宵夜檔。我哋瘋狂粵語都頗多期啦，但係一直都好似小問題不斷咁。總結下啦，不如咁啊，其實講先。成日俾人話我哋粵語教學唔夠咯，燈光收音咯，飄忽咯，我覺得成日都有啲回音啊咁樣。同埋啲 get 好似越嚟越唔好笑。唔係啊，啲觀眾而家話你白話唔準啊。不過我覺得最大問題咧，都係拖更。拖更啊，大佬！咁拖更有乜辦法咧？因為我提早2日錄啦。你都冇檔期。咁係。咁我請到個後期剪啦。你冇錢啊？咁不如我哋停更啦。好啊！好叻啊你咁都諗得出嘅，好犀利啊！天才啊！喂，咁停啊！收工。